大家好啊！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呢，就係看似比較健康嘅果仁紅莓乾脆餅啦。咁材料呢，分別就有果仁啦，咁果仁我就用咗合桃啦、松子仁、南瓜子同少少嘅芝麻嘅。另外仲有燕麥啦、泡泡米，咁你可以用粟米片代替都得嘅。仲有紅莓乾、黃糖、鹽、牛油同埋麥芽糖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開個細火，白鑊炒香啲果仁先。咁記住啦，喺炒嘅期間你要不斷咁樣去攪佢啊，如果唔係呢，佢就會燶噶啦。咁其實除咗用個平底鑊去炒佢之外呢，你都可以將呢啲果仁呢放入去個焗爐嗰度，用180度焗佢5至8分鐘左右，直到佢有香味出嚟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炒香咗啲果仁之後呢，我哋而家就可以處理個糖漿啦。咁我哋呢，將啲黃糖啦、鹽、牛油同埋麥芽糖放晒落去個平底鑊度先。咁如果你冇麥芽糖嘅話呢，你可以用蜂蜜啦或者水蛭嚟去代替佢嘅。咁我哋開個中火，將以上嘅材料煮溶佢先。咁你見到啲牛油啊、麥芽糖都溶晒之後呢，我哋轉細火煮多佢1分鐘左右。咁依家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其他嘅材料呢一次過倒晒落去個平底鑊嗰度，同啲糖漿撈勻佢啦。撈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倒入去個模入邊噶啦。咁為咗我哋陣間甩模方便啲呢，咁我哋可以喺個模嗰度呢放張烘焙紙嘅，然後再用個匙羹壓平個表面。跟住呢，就可以放入已經預熱咗160度嘅焗爐入邊焗20分鐘。咁話咁快呢，呢一個脆餅呢就完成咗噶啦。咁我哋焗完之後呢，將佢拎翻出嚟放喺個架上邊攤翻凍佢先。跟住呢，就可以將佢甩模，然後切成細細件就食得噶啦。假若你喺減緊肥嘅期間又想食少少甜嘢嘅話呢，呢個果仁紅莓乾脆餅呢就啱晒你啦，快啲嚟試下啦！咁啊，詳細食譜呢已經寫咗喺描述欄嗰度噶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。咁大家記住要 hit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